Sir，我同你講樣嘢，你想唔想同我打？打咩啊？你打唔打我係 Roblox？ PVP。打邊個啊？你打唔打 Roblox？應該有冇啊？打唔到。哦，咁冇嘢啦。因為我9點要同其他人打 Roblox 啊，但我停唔到你打。喂，我問我阿媽可唔可以俾時間玩，好唔好啊？但係你應該要俾啲時間我。可唔可以打雷之啊？要去你自己打去。談相機女朋友。我哋一條打談相機女朋友。我要去阿美亞小鎮嗰邊有任務。反正點解會有嗰個嘅？點解會有嗰個裝置咁得意嘅？乜鬼嘢啊？我嗰度有小心啲今鋪會多一隊人㗎。本身一張圖總共有6隊人，每隊有3個人。你自己計啦，最少。而家會多一隊人，總共真係7隊人。每局至少都會有6個人嘅啦。即係正常嘅讀數，每局起碼都會有6個人。好啊，你行去邊啊？邊？我行唔喐啊！我個角色好弱。你唔好開盾啦！你呢個角色跑步好慢嘅。我未開盾啊！佢根本就冇體力呢個嘢，體力好弱啊！我試下喂，啲人你跟足我哋。講一聲唔好亂開槍啦，到時候俾人哋聽到死定啦。嚇死你！E 嗰邊一半有人開槍，E 一邊有。你玩咩先？你 Roblox 笑玩咩？嚇？你 Roblox 笑玩咩？睇佢哋打咩，我哋打咩。邊個？不過佢可能唔同你打，佢可能唔同你打，咁我就冇辦法啦。邊個叫佢啊？郭秀賢。我 friend，你唔識嘅，姓吳嘅。你講出嚟我有可能識。咩話？佢姓吳嘅，唔同學校嘅。你叫佢全名出嚟我有可能識。佢全名叫咩啊？已讀不回，跑！有人。我做啲測試先，防止人哋伸過嚟。叫邊個啊？嗰人嘅名叫吳國全。咩話？佢全名叫吳國全。吳國全啊？你咪叫我讀佢全名咩？跟我落翻嚟啦，行翻落嚟啦。佢中文名叫咩啊？吳國全咯。吳國全？你唔係話？下次我。你唔好過嚟我呢。你去其他地方自己咧，你去其他地方你唔好過嚟。放你。我啱啱俾人射中咗一部耳仔，黐線。我使乜你啊？我盾狗嚟啊嘛，我直接開個盾去撞冧佢哋咪得，做啲機嘢可以。我講一句，你體力冇咗，你自己體力冇咗，佢衝過嚟刀死你啊，抵死啊！係，我而家諗下點樣對付佢。加油！喺嗰個SW 中間，我而家等佢哋過嚟。我開咗減速俾佢哋玩啊！都係踎低最好，我係講瞓低係最好，根本好難射中瞓低嗰陣時。但係佢容易爆你頭。確實，咁如果俾個後面佢咪唔容易爆咯。出嚟啦，唔好匿啦！小唐呢個句，呢個句子。OK，我去通風下佢哋先，就係你。到時候你冇睇，唔好叫我過嚟救你。OK，我根本就開緊槍。我同你講樣嘢，
你自己要去惹佢哋嚇，死咗唔好過嚟揾我，叫我救你啊我唔會咯，我唔去惹嗰啲唐人嘅 OK。建議你下，你而家解鎖咗咩角色啊？我就係得埋呢個盾加係新角色咯。嗯？咪就呢隻咯，咪新嘅咯。你咪比塔啊？國家咪你有冇就係比塔啊？你有冇比比塔啊？塔有啦，比塔有啦，有啊做咩啊？你得盾狗同埋比特啊，同埋其他一開始送嗰幾個角色啊。有威龍啊！我得我好少你，用個威龍。哦，即係得我得你一開始三個係送同埋唔係威龍唔係同埋深藍同埋比特係咪啊？係啊，好用。哦，建議你下一個解鎖嗰個咧極風啊，極風可以自救啊，幫到你啊，因為你要成日容易死啊嘛。咩啊？風衣都得啦。唔係，風衣倒咗唔可以自救嘅，風衣倒咗唔可以自救嘅。嗰個極風開咗大招之後衝過去前面，你倒咗嘅話，如果咧個大招我即係揀你嗰個女嗰個啊，女嗰個啊。係啊，即係突擊位OK，OK 即係突擊位唯一嗰個女角色。 Enemy got the mantle brick. 好啊。 Find and 啊？點 stop 解 them. 嘅？點解佢哋會攞到唔知乜嘢嗰個奧德曼嘅？嗰個曼德爾磚嚟㗎，唔好過去，點解嘅？唔好過去。我哋又唔係玩呢個模式，點解我又咁得意？ Bro， 佢呢個係隨機出現㗎。我睇下可唔可以跳上去？不如睇下你我喺邊度啊？唔好搞佢，唔好問我雞雞啊！跟住一隊過嚟嘅，我話乜嘢啫俾我出去睇啲啊！我出去睇啲啊！ ？OK，我等你。我自己揾個地方你咩啊？佢哋你喺呢度趴低，你喺呢度趴低啊！咩人？我標記嗰個位置趴低。我睇。 Surrender or die! 大家過嚟睇下佢可唔可以引過嚟，我估可能會過嚟。趴低。瞓低。 Attention, operator. 不 You 過你 must stop 突 them 咗 from 出嚟 destroying 啊！ the 你 brick. 突咗出嚟啊！我這一次是眼睛。呀！ Changing bags. 我有衰衰嘅，我飛嘢做。啲人死咗啱啱，人俾佢 K 咗。小人機被車了。帶回咪，我帶個寶藏入嚟啊！攞去。準備開箱乜嘢你要？你開我。我睇下先睇下。有啊，有我要用嘅，有我要用嘅。你的屁股香香的，你屁股香香的，香香的，香香的大屁股，有病！你唔要，你好似唔要，你好似。我喺爆仔嗰度。佢跳水逃生啊！半瓜你唔好啦，你又半瓜跳落水。知吧？八噸王跳水，啱啱見到八噸王跳落水，水花事件嘅地球都震咗一嘢。哇！點解你大爆炸嘅咁慘嘅？唔好過嚟，你過嚟，你開嗰個防爆盾，你開防爆盾。做記錄先，做記錄嘅先。咁我真係我要去前，即係我真係要去前啦，解你小心釋。啲，你行過去前邊先，或者我搞啲嘢嚇。開繼續。睇住地面。記錄。你行去前面，你行去前面睇住嗰個地面，你行去前面嗰個睇住嗰個地面，小心啲衝過去，小心啲行過去睇住地面。佢呢度有地雷嘅，佢呢度有地雷。啊！你爬出去，你爬出去。
睇地面。我唔知點解我隻手斷咗隻手骨折，唔知搞咩。我唔係防爆裝，咪我會死嘅，點解咁？呢度有地雷嘅，呢度有地雷，你小心啲，你睇住地面，睇住地面有冇一個凸起嚟嘅嘢嗰，有一粒黑色凸起嚟嘅嘢嗰係地雷嚟嘅，小心啲。我搞一搞。性感的女郎。你講乜嘢啊？我啱啱出咗個性感的女郎。咁你行開即係唔知自己大爆炸。我唔好救你啊！我而家搞緊自己。我角色有幾個傷？ This is the last chance to get that 我 brick 有 back. 4個啊！ Cannot let them go. 你永遠有冇嗰個自述嗰個啊？我彈咗我而家殘疾人士個角色，我用埋最後一個啦，唯有。唉，我知冇得用啦。成哥，呢個超危險啦！你打佢隻先，我要打佢隻先，收唔到啦。哦，你搞掂咗自己先，我另一隻手骨折而家。喺邊有人咩度？點解你唔可以俾個簡易嘅我啊？我冇啊，我都冇啦。呢個係我最後一個嚟㗎啦。你用你自己用你自己用。我而家跛嗰隻手。We failed, team. We must get that brick next time. Bro 又增加一個危險，你唔好幫我引發地雷，你跟住我。你點樣知邊我哋喺度歌？我退後先，你停止救我，你唔好救我，你唔好救我，我叫你唔好救我耳聾係咪啊？唔好救我！我哋都係要救噶。我叫你唔好救我，呢個地雷會重新出現㗎。咁我唔理你啦，咁我就死啦。喂！我冇救你啦，已經。多謝。我全身慘敗。個地雷啱啱重新出現咗，然後將我哋全部人又炸死咗啊！我冇人知佢喺嗰度出現嘅 ，OK。你即係佢炸咗之後，佢會重新出現翻嘅。佢等待佢幾秒之後，佢大概等20秒之後，佢會重新報熟㗎。係啊，咁我哋都唔知。